張家朗，譬如可能或者何詩蓓講話啊，我覺得心態好重要，其實勝過我講1萬句。挪威啦，啱啱其實出咗一篇文啦，佢哋就喺度講話點解挪威喺冬季奧運今次其實個獎牌嘅數目咁多咧？其實好多時佢哋係可能去到12歲或者13歲之前，佢哋完全係冇 competition 呢樣嘢嘅，全部玩運動係為咗 fun，係為咗好玩，係為咗 enjoyment。運動員其實你想進步，你都可以揾，所以就唔係一樣負面，即係啊有啲乜嘢 red flag 令到我要去揾。其實係我覺得我想進步，所以我去揾。當然有好多現實情況，好多運動員都係卡住咗，跟住先揾嘅。大家好，今日咧我哋有一位好特別嘅嘉賓啊！點解特別咧？因為係呢個香港咧，我認識啊，應該係第一位咧運動心理學家，仲要係正式以呢個為做專業做工作嘅 Karen 小姐 ，Karen Lo 小姐係啦。Hello。如果大家想認識多啲咧，佢啱啱之前都出咗本書嘅，即係呢個叫做《運動心理學》第2本啊，《運動心理學2》。咁啊，大家睇呢本書或者揾呢本書咧，就更加知道 Karen 多少少資料㗎啦。咁上網其實一揾都揾到㗎啦。咁啊，今日好開心啦，請到 Karen 嚟同我哋傾下偈啦。多謝。頭先啱啱入嚟前講起，其實你喺韓國翻嚟喎。咁去韓國做啲咩咧？其實啱啱嗰次就即係 work trip 嚟嘅，係出差咁就都係研討會啦。我諗各行各業，即係我哋如果有需要做學術交流嘅話，其實都會去即係 overseas 唔同嘅研討會。2個月前咧，香港啱啱舉辦咗一個好大型嘅，咁韓國今次呢一個就細啲嘅，就叫做係即係亞洲地區為主嘅咁樣樣。咁我就即係我有機會我就去再學多啲嘢去見識下。OK，LinkedIn 其實你 on and on 都有去呢啲 seminar 或者呢啲 exchange 或者有陣時我哋 talk 㗎。以香港呢個地區啦咁講，即係以運動心理學家去做代表，係咪都係得 Karen 你一個嘅咧？即係呢個圈子其實點樣運作嘅咧？應該咁講嘅，我覺得咧，每一個心理學嘅分支，即係包括係臨床又好、教育又好、運動又好啦。咁當然我最熟悉就係運動心理學啦。運動心理學咧，其實都係有分2個分支嘅。咁一個就係即係主要其實就係做研究。咁就喺譬如一啲運動心理學做嘅研究嘅學者咧，就會喺大學做研究同埋喺大學教書咁樣樣。咁另外一個就會係做應用嘅，即係就係走前線，好似我咁啦，係啦，即係我哋真係出隊去隨隊咁樣去跟運動員啦，係 one on one 去同運動員傾偈啊咁樣樣嘅。咁其實通常咧出面啦，即係或者本地嘅學術嘅會議咧，其實佢哋都會有分究竟係學術性質重啲啊，定係應用性質重啲咁樣樣嘅。咁就睇下到底邊一樣重啲。咁你覺得啊都適合你去學嘢或者去交流嘅，咁你就通常你就咁樣去報名咯。咁而家你會揀邊種多啲？其實我2樣都會揀嘅。韓國嗰一次就學術性質比較重少少嘅，但係我都係當係學嘢啦。因為坦白講，其實我哋走得前線嘅，通常咧都係希望係我哋叫做 bridge science to practice，即係我哋要學咗學術嗰啲嘢先，咁跟住睇下究竟點樣應用落即係前線嘅工作度㗎嘛。咁所以我哋唔係就咁憑空想像，或者就咁齋靠經驗咁就可以真係可以同運動員做嘢。其實我哋都真係要去返，其實最近譬如最近呢5年、10年，究竟學術研究究竟係點嘅咧？究竟啲人做成點咧？我哋有冇得參考或者借鑑咧？咁樣咯。啱啱呢次韓國有冇啲咩特別深刻嘅 topic 或者 information？咦，哇！原來有個新嘅 trend 或者有啲新嘢，即係可唔可以？其實咧台灣咧就即係都好多台灣人去啊！今次即係呢一個韓國嘅會議，咁我就認識咗一位台灣嘅教授啦。咁佢就話即係運動員都好容易會即係有一種叫 stereotype threat。咁嘅意思咧就係譬如好多時咧，我哋睇一個運動員，或者外邊唔係運動業界嘅人睇運動員咧，通常就會覺得運動員都係蠢啲啊，即係其實都係靠運動揾食啊咁樣樣，即係有一啲係啦冇錯，打波就係波牛㗎啦，係啦，慢啲啊、矛啲啊、鈍啲啊、直嚟腦筋直啲啊，即係通常可能係啊。咁佢就專係研究即係其實呢一種嘅標籤點樣影響嗰個運動員嘅自信咯。譬如喺佢打波嘅自信又好，或者係佢如果佢仲係一個學生運動員，又會
會唔會影響埋佢個學業咧咁樣樣？因為譬如可能如果佢係一個 let's say 係一個大學生或者中學生嘅運動員，好多人都唔想同佢做 group project 啦，因為即係覺得佢都係蠢啲啊，或者佢成日都根本都唔喺學校嘅，都唔上堂嘅咁樣樣。咁其實呢樣嘢都會影響到，令到佢自己會覺得其實我學術嗰方面都唔係好得咁樣樣。咁呢樣嘢又會影響即係嗰個佢自己個學生運動員嘅即係自信心咁樣樣咯。即係好似即係我唔識啊！即係我幻想好似即係成一個人成日俾人 label 咗係咁咧，就佢慢慢都潛移默化，好似催眠咗自己係咁樣。明明都未必係咁嘅，但係都好似 lock 到自己個 potential 係。係啊，呢個係一個心理現象嚟嘅。係啊，咁所以譬如我不嬲都係俾人睇死，或者俾人睇低，我係2、3線嘅運動員咧。咁佢就算真係有一個機會去可以去挑戰自己嘅話咧，可能佢都好多時佢都會 say no 咯。而家你啱啱提到咧，嗱你去韓國參加呢個 conference 啦，咁啊識咗個台灣嘅教授啦。其實你去咁多啲 conference 咧，其實如果我就咁講亞洲地區咧，其實邊一個地區嗰個運動心理學，你覺得係發展得比較蓬勃少少，或者比較成熟？其實每個國家地區都我覺得都有好我哋值得參考嘅地方，同埋有一啲可能我哋香港已經超越咗佢嘅咁樣樣啦。譬如我以新加坡為例啦，嗱今次呢個韓國嘅會議咧，新加坡就冇人出席嘅，係啦。咁但係之前我都有同好幾個即係新加坡嘅行家交流過啦。咁佢哋咧就比較多做應用嘅，即係走前線嘅。咁但係新加坡其實個人口比香港細啦，但係佢哋我會覺得喺呢一方面比香港優勝嘅，即係佢哋比較夠膽去做，係啦，夠膽去試。咁其實走前線嘅人係我諗起碼都即係我認識嘅人名之中，我諗都有6、7位㗎。咁但係香港就真係都冇。我暫時淨係認識一位咯，淨係認識阿 Karen 咯。咁係啦，咁嗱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就係譬如香港咧，我哋就淨係得譬如體育學院啦。咁我哋會有即係叫做有啲御用咗，即係或者係 in-house 嘅運動心理學家，直情有一個運動心理學嘅部門啦。咁但係其他機構就你就一定見即係唔會見到會有啦。香港就係淨係得體院或者做 private。新加坡咧就佢哋有新加坡嘅體院啦。跟住佢哋有一個叫 NYSI，就係其實都係新加坡嘅體院，但係青年版，即係 Youth Sport Institute。跟住仲有咧，佢哋係有一間體育學校嘅，即係好似有少少好似我哋嘅體藝，但係咧佢就叫 Singapore Sports School，而佢裏邊都一樣有聘用運動心理學家嘅。即係首先就算公營或者政府咁計咧，其實我聽落都3個 sector 最，唔係3個 subset 啦，應該咁講。我唔清楚嗰個學校係唔係私校，但係起碼即係政府嘅 sector 都有2個。就係即係體院同埋青年版嘅體院，係啦，冇錯咁樣樣咯。所以我又覺得即係唔知即係呢個會唔會可以即係長遠嚟講，香港都可以即係參考下。頭先啱啱都提到啦，新加坡你就咁識嘅都6、7個啦。咁香港咧？香港你有？香港當然我比較熟絡啲嘅就係體育學院裏邊嘅運動心理學家啦，即係有一半到都係即係我啲前輩啦，咁有一啲就係我都認識嘅，即係後生啲嘅，咁啱啱入咗去做咁樣樣。咁講真，即係其實如果講緊土生土長嘅，其實都真係唔多。咁但係我又覺得呢樣嘢就又可以理解嘅，因為本身我哋而家目前為止香港都未有得讀運動心理學，咁可能大學嘅運動科學嘅同學仔係有掂過嘅，但係佢只係一個即係大學嘅 course 咯，即係個 module 咯，咁我都有教嘅，咁但係冇一個 degree，咁變相大家係咪真係第一？有呢個金錢啦，有呢個時間咧肯出去讀啦。第二就係跑完出去讀，究竟揾唔揾到食啦？咁呢個其實都係即係係啦，呢個都係現實嘅問題咯，係啦。咁所以我哋相對地，譬如比起新加坡，比起台灣，even 台灣啊，其實台灣有台灣當然大學嘅數目就多我哋好多啦。所以台灣其實有好多運動心理學嘅碩士同埋博士課程，咁佢哋自己咪會可以 train 到自己人咯，係啦。咁所以嗰個即係個生態就會即係健康啲咯。發展明白。即係我自己打壘球啦，即係我接觸台灣咁壘球，佢哋都係一個好成熟嘅運動嚟。佢哋都係
即係國家隊到退役就教翻細路，跟住教中學，即係佢哋叫國中啦，跟住高中啦，如是即係成個生態鏈係好成熟，同埋當然佢唔係淨係壘球啦，即係我諗佢哋好多體育方面嗰個市場，相比起香港，佢哋棒球都好犀利，係冇錯，所以都比較大啲，咁變咗個 market 養得起，養得起一班呢個數目嘅心理學家。如果咁講，你都可以當日去選擇一條路係入體院做喎。如果係點解你會選擇自己走出嚟創業咧？嗰陣時體院咁啱冇請人，呢個係哇！體院 HR 我要留意下，唔係呢個真嘅，係啦。咁佢都唔係成日請人啦。咁第二就係我自己一個少少嘅夢想就係，因為我以前都做過學生運動員啦。做學生運動員嘅嗰個，我覺得個困難之處啦。雖然咧，我嗰個情況有少少特別嘅，我自己係一個學生運動員，但係我又有機會可以。即係我冇轉全職，但係我去到嗰個水平係可以入到體院訓練。咁但係當其時體院開始有運動心理學家嘅時候咧，冇人知嘅，即係佢哋可能都冇特別話點樣去要宣傳啊，或者教練可能都覺得唔使啦，你有咩咪同我講咯咁樣樣。咁所以我又冇呢個機會去接觸。咁當我出嚟做嘅時候，我就有少少覺得，即係當然啦，喺裏邊做就好穩定啦，即係收入咁樣樣啦，始終都係即係一個即係公營機構裏邊做啦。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咁嗰班喺出面又未入到體院嗰個水平嘅 level 嘅嗰班運動員，咁啊永遠都卡住咗咯。咁我就係嗰班有被卡住嗰班咁唔好彩，即係可能其實係好想進步，但係又有一啲位解決唔到。咁當其時嘅資源唔夠，咁我就會覺得，咁我不如自己出嚟試下先。如果真係即係情況，即係個市場嗰個其實個好唔樂觀或者好唔理想嘅，咁我先至再算啦。即係我有少少膽粗粗係咁樣諗。我係確實係有諗過會唔會終有一日其實可能都返公營機構做咧咁樣樣。即係我即係只不過係即係呢一個呢幾年我試下出嚟闖下先咁樣樣。咁但係一做就做咗十幾年啦。所以其實頭先講當日就咁啱體院啊，唔知點解啊喪失咗一個人才機會啦咁。冇咁講。其實開咗幾年啊？如果講由開公司到而家就11年，但係真真正正開始做咧就未開公司已經開始做，所以就第13年咯。第13年。應該一路都係用 Inner Edge 呢個名。係即係由開公司到而家就係用 Inner Edge 呢個名，係啦。點解要 Inner Edge 咧？我一路都發現咧，其實 NH 冇中文名嘅。唔好講發現啦，應該話我冇特別專登去譯啊，因為實在太係啊，即係諗到腦都爆，都諗唔到一個型嘅中文名。但係本身 Inner 就即係講緊內在啦。Edge 咧其實英文有幾個意思嘅，咁其中一個意思就係優勢咁解，係講緊即係 mentally 其實我哋可以揾到自己嘅 advantage，可以揾到自己令到自己嘅 potential 可以更加好咁樣嘅意思。咁當然，當其時諗到名都爆嘅時候，都有好多前輩喺度俾啲意見我啦。不如咩加個譬如 mental 嘅字，會唔會譯啲人容易啲明白啊咁樣樣？咁但係我自己又覺得mental 呢個字，即係我覺得香港人當嗰個年代未必接受到，即係好似 label 咗係一啲係啦，即係一啲唔好嘅嘢咁樣樣。咁我就覺得我覺得我都 stick with inner 呢個字嘅。咁 so far 大家都 OK，但係我諗。大家可能因為始終都即係香港人啦，都係會可能記中文容易上口啲啦。始終未必會記得個公司名，但係記住我咯，係咯。咁唔緊要啦，我覺得。咁 Karen 就係個 label 啫，公司名都未必記得緊要嘅。係啊，咁樣樣咯。但係其實真係背後係有意思，唔係求其諗個英文名。明白。係啦，咁樣係啦。大家可以上網再 search 下啦。即係當然揾 Karen 就揾到㗎啦。不過 Inner Edge 係啦。其實頭先你喺度講咧，令到有幾個問題喎。我諗唔知即係睇緊呢個台嘅觀眾有冇留意？即係有幾樣嘢我都想再問多少少。第一樣嘢就頭先 Karen 你都提到啦，以前你係運動員啦，係游泳嘅運動員，係學生嘅時候已經係運動員。咁你話嗰時體院你都有得入去訓練啦，咁但係嗰時就佢啱啱有心理學呢個。有㗎，嗰陣時係啊有啊，不過我都係其實離開咗體育學院我先知咯。做運動員期間你係爭少少係咪爭1秒？我唔肯定係咪。0.5。0.5即係不足1秒啊！好緊要㗎，0點幾好緊要。但係其實0.5喺游水嚟講唔係特別
少，你話0.02咁係真係爭啲嘅，0.5都係資格位咯。係，但係0.5秒就會攞到奧運資格。係，即係可能有人都問過你嘅，但係如果即係而家你諗翻轉頭，或者即係同你而家揀呢條路，即係我唔知其實你幾時發覺，哇！如果我嗰時有運動心理學幫我咧，我就可能克服到呢0.5秒啦。即係你幾時睇到或者感覺到呢一種關係，覺得運動心理學係需要嘅？我當其時就完全唔會知道啦，係即係都唔知有呢個名啦，唔知有啲咁樣嘅工作啦。咁所以我只係覺得啊，大家都覺得但我好唔抵啊，我自己又唔爭氣啊，即係我哋淨係識得講啲咁嘅嘢啦。當其時冇特別去諗，只不過係去到譬如再隔多1-2年啦，都仲係有游緊水，但係就都唔覺得自己係嗰啲會好似以前咁有火啊，或者咁 competitive 咁樣嗰種嘅運動員。咁我就冇啊，嗰陣時就已經差唔多準備入大學啦嘛。咁啲同學仔又梗係去傾，即係究竟想揀咩科啊等等啊咁。我本身都對心理學係有啲興趣嘅。咁長輩會覺得心理學都係揾唔到食㗎啦，嗰個年代咁樣。咁但係好彩，我覺得我屋企人都唔係太多意見，即係佢唔會話就算你揾唔到食，你咪當係興趣咁樣讀下先咯。即係可能你之後會繼續讀落去，或者讀其他嘢咧。所以大學佢又冇話即係管我咁多。頭先呢一個關於家長嘅問題咧，因為頭先你講起一樣嘢，即係我想串連翻家長嗰 part，因為你話當你而家做自己執業嘅時候咧，同體院其中一個唔同就係體院嗰啲咧，可能就唔使 deal with 咁多家長嘅。係。咁你頭先講一個好得意嘅 point 就係，你而家可能有陣時收到啲 case 咧，可能係個家長打電話俾你哋先，或者揾你哋先。咩情況個家長會覺得自己個細路係需要揾運動心理學家咧？好多情況係啊，咁我覺得而家因為都做咗咁耐啦，家長對呢一方面嘅認受性多咗好多。咁我覺得個轉捩點都係東京奧運啦，巴黎奧運啦。咁佢哋譬如啲我哋最頂級嘅張家朗咁樣。張家朗，譬如可能或者何詩蓓講話啊，我覺得心態好重要。其實勝過我講1萬句。即係我當然我都係默默咁樣做，即係我都係繼續咁樣幫，但係一個精英運動員出嚟講嘅嘢，說服力多好多啊！嗰啲家長當然好同意啦，係啊，心態好緊要啊！好多時咧，其實啲屋企人啦，佢哋揾咧就係因為佢哋自己多數都係喺佢哋都係喺觀眾席度睇自己嘅小朋友比賽。譬如聽得教練講得多啦，或者佢自己 observe 到就係，啲小朋友打到好手緊，或者佢哋點解打到咁心急？或者可能係個小朋友緊張到咧就算我同佢講啲乜嘢咧，佢都好似冇乜好轉。咁究竟係咪我講嘅嘢唔啱啊？係咪真係要揾一個專業嘅人士去同佢講咁先至好啲咧？或者可能佢最近譬如佢發育緊，咁身體上面當然有好多唔同嘅轉變，佢可能唔想繼續玩佢個運動啦，因為佢覺得自己個身形唔係好適合再玩呢個運動啦，等等咁樣樣。咁究竟佢應唔應該玩咧？家長當然好多顧慮，因為時間就係得咁多，究竟係咪應該讀書咧，定係繼續玩佢嘅運動，定係應該兩邊都一齊嚟咧？一啲牽涉到譬如一啲12、3歲、13、14歲嘅運動員，可能係究竟玩唔玩佢嘅運動呢一個決定，究竟去唔去到一個再 competitive 啲嘅 level？呢個可能係一個即係問號。呢個問號可能係就係嚟自家長會多啲。家長會多啲，因為小朋友佢當然都會諗，但係好多時嗰啲諗法都係由家長灌輸㗎嘛。譬如可能當中學入到中學忙嘅時候，咁當然媽咪就話咁究竟繼唔繼續游水好，或者繼唔繼續跑步好？有啲家長嘅顧慮可能就話如果繼續跑步就唔會嘥啦，即係唔好浪費之前嘅咁多年嘅心機。你呢個成績可能都幫到你入到大學咁樣，咁係應該要繼續嘅。或者一個人有潛質嘅時候就覺得如果唔繼續就係一個浪費，咁就未必會去睇究竟呢個小朋友中唔中意啦，係啦。咁呢啲可能會係決定，即係喺呢一個年齡層嘅時候決定得比較多，好多移民嘅家長。咁當然表面嗰陣就係譬如可能就係點解比賽會咁緊張咧？其實好多時可能就係因為底嗰陣嘅問題，搞到即係可能喺比賽嘅時候就會出現一啲咁樣嘅問題。底嗰陣呢啲專業用語啊，即係等陣再問多少少。繼續呢個問題咧，就頭先你又提出另一個，即係我諗香港比較明顯嘅特性就係，即係始終香港學生嚟講讀書嘅壓力都大，
即係我諗你問100個家長，應該99個都話俾你聽讀書緊要。咁嗰一個我唔知佢點解唔係啦。我自己做嘅運動項目入邊，咁好多時啲學生尤其是面臨 DSE，就好似一個好大嘅關口㗎啦，要決定我係咪嗰年或者嗰2年要放低晒所有運動啊，甚至乎唔好掂。考好個試先，入咗大學就咩都得啦。你覺得香港而家嗰個即係我諗運動又係一件事啦，但係當然教育啊、家庭都係一件事啦。而即係你覺得而家香港如果真係講緊運動員要發展，要去 elite 咧，嗰個阻障或者當然我知冇一個即係 universal rule 點樣會 apply 晒所有人嘅啫。但係即係你自己都又睇到咁多世界其他地方，其實你覺得而家香港呢個情況有運動 potential 或者中意運動嘅學生，其實即係如果睇緊嘅有機會都可以留意下，即係應該點樣 proceed 落去，或者自己要睇啲咩嘢咧？其實我覺得香港嘅話咧，有幾個大嘅挑戰。第一咧就係因為我哋好多時比較目標為本，所以譬如我哋入小學，我哋就做一啲嘢啦。可能嗰啲才華班或者要學吹笛咁樣，或者將啲就為咗入一間好啲嘅小學，如此類推啦。即係其實跟住之後就係你做呢啲嘢就令到入到一間好啲嘅中學，跟住入到好啲嘅大學，跟住就咁你就 OK 㗎啦。你成個人生其實就應該你就會揾到份好工咁樣。好多時當然都係呢一個goal啦。玩嘅運動咧，我哋要玩得精，想咁樣先至會有成績。因為如果我哋咩都玩下嘅話咧，我哋個成績唔係特別突出咧，中學就唔會賞識我哋啦。好多時其實都係因為咁樣變相，佢哋就好早去專項化咗一個運動，其他運動唔玩啦，我就淨係玩田徑或者係啦，即係淨係想有啲成績突出。係啦，咁因為呢個其實當然教練都會講㗎，即係教練可能即係識又好唔識又好啦，其實可能喺呢個大趨勢底下，佢哋都會咁樣講，就係其實你早啲開始咧，你會早啲見到成績，或者早啲會見到成功嘅一步。咁變相呢一個咁樣嘅趨勢，會令到小朋友容易有咗一個好專嘅一個身份，即係我淨係識打籃球嘅啫，我其他嘢都唔識嘅，或者我淨係識踢波咁樣。咁讀書另計啦，個小朋友大個，慢慢大個。佢哋嗰個身份就會同成績掛鈎，即係我點樣睇自己？好多時其實就係因為我淨係識一樣嘢，我淨係叻嗰樣嘢。如果我足球成績唔好咧，啲人睇唔起我嘅，或者學校其實都唔收我，我又冇其他嘢叻嚇。咁佢呢樣嘢咧會影響到佢表面嘅嗰個，譬如睇成績嘅重要性。有機會即係有一部分啦，都係社會造成嘅。即係呢樣嘢香港應該都比較明顯。明顯啊，係啊，個會係一個我都會覺得係一個幾大嘅挑戰。即係所以做家長嚟講，咁即係當然個社會係咁啊，家長唔會改變到啲咩啊。如果做家長其實能夠除咗 call 你之外，有啲咩可以做到，或者即係及早有啲嘢調節到，去真係 potential 培養到或者幫到自己嘅細路。我哋會覺得自己好微不足道啦，即係呢一個即係生態裏邊。咁但係我都會覺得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角色。譬如家長嘅話咧，佢哋其實雖然好似要即係點講咧？又唔係要向現實低頭，即係有少少好似即係因為個社會係咁樣玩法，所以我都一定要咁樣玩。譬如其實你如果相信科學，你知道遲啲專項化，其實長遠嚟講個小朋友嘅身心發展係好啲。無論佢第時做唔做到精英運動員都好。譬如可能大概我哋見到好多實例咧，係都係真係15歲開始到嗰啲位先至專項化嘅。咁你就真係要等。香港真係好難等得到㗎。係啊，冇錯，因為尤其是有好多運動咧，都係喺嗰個位，佢哋已經轉咗全職。譬如乒乓波又好，劍擊又好，其實佢哋可能就喺嗰個位已經決定。咁當然啦，我哋係有成功嘅例子，所以我哋都會用嗰啲成功嘅例子做參考。但係可能其實有好多唔成功嘅例子，我哋就冇睇到咯。係啦，咁所以其實都要睇翻個比例。你會見到譬如好多譬如北歐嘅國家，挪威啦，啱啱其實出咗一篇文啦，佢哋就喺度講話點解挪威喺冬季奧運今次其實個獎牌嘅數目咁多咧？其實好多時佢哋係可能去到12歲或者13歲之前，佢哋完全係冇 competition 呢樣嘢嘅，全部玩運動係為咗 fun，係為咗好玩，係為咗 enjoyment。當然啦，你話香港做唔做到？我有一絲嘅希望咧，可能希望他朝有一日係會得嘅。咁但係你會見到有一啲成功嘅國家原來係咁樣嘅，但係佢哋又得咯。好大規模嘅個思想改變，但係又好 make sense。
係好 make sense，但係即係因為當然啦，我哋嘅學術嘅制度又唔一樣啦，即係人哋個國家可能嘅資源又唔一樣啦咁樣樣。咁但係我哋都會發現啊，即係啊原來其實外邊嘅成功嘅例子原來係咁樣樣嘅。因為其實專項化即係除咗睇自己嗰個身份認同會出現即係一個即係有風險啦之外咧，其實對嗰個人嘅嗰個即係身體嘅嗰個發展其實都有危險，因為如果你淨係做一樣運動，即係我哋而家咪成日好興 cross training 嘅，我哋淨係做死一樣運動，個傷嘅機會率咪又大啲咯，即係你 burn out 嘅機會，你唔中意玩嗰個運動，因為你悶啊嘛，你日日都係做同樣嘅嘢，係啦。同埋就算對嗰組肌肉啊、嗰組關節都唔係好事啦。冇錯。即係所以我之前做工作其他接觸就有啲 fundamental movement skills 就即係點解外國會啲細路一開始其實咧學咗跑跳掟接就得㗎啦，係啊，即係都唔好話專項做啲咩，因為就係要佢有平均嘅體育能力先，係要打好個底，係啦，先至係專項去做嗰啲嘢。如果有機會有家長啊學校，如果你可以能夠接受到啊，唔好咁早逼佢專項或者跑成績咧，可能都係好事。頭先提咗另一樣嘢咧就。底嗰陣啊，即係而家問少少關於工作上嘅嘢，當有個運動員嚟啦，或者當有家長揾你啦，以一個運動心理學家，唔係俾人哋做 consultation 啊，不過都想俾 Karen 介紹下，即係我哋都想了解下，其實你實際係通常會點樣去處理個 case，去發現頭先你講嘅底嗰陣啊、面嗰陣，一個運動心理學家而家喺香港嘅運作其實主要做啲咩點或者點樣做嘅咧？我覺得運動心理學家咧，其實有唔同嘅 training 嘅方法。即係我讀碩士嘅時候咧，我係做好多，我需要做好多輔導嘅實習，即係我要識得點樣去問問題。我係喺呢一方面咧訓練得比較多啲嘅。但係譬如可能喺其他大專院校，譬如其他我啲行家，可能佢唔係讀輔導出身嘅，佢可能讀運動科學或者運動生物學，咁佢哋嘅訓練嘅模式就會有少少唔一樣。我自己即係都好慶幸，其實做咗即係學識輔導嘅技巧，因為問問題對我嚟講，其實係真係可以去揾得出運動員面對緊嘅嗰個乜嘢嘅挑戰。當我哋行入診所睇醫生，咁我就會話我發燒啊，咁應該係感冒啦咁樣樣。嗱呢個其實係當然，因為我哋感冒過好多次，冇錯，自己判咗症。咁當然呢啲傷風感冒呢啲我哋識得判嘅，係啦。咁醫生可能都係係啊啱啊係啊，就係感冒啦，我俾藥你食啦咁樣。多謝醫生，你自己入嚟話自己係醫生。運動員好多時佢會就係我哋叫自我診斷咯，會自己 self-diagnose 咗就我覺得係一個信心嘅問題，或者我覺得係一個專注力嘅問題，甚或乎家長都會覺得係，就係心態上面咯，就係爭啲啦咁樣樣。當然啦，我好多謝佢哋嚟揾我，但係好多時其實我嘅角色就係去揾究竟嗰個係一個乜嘢類型嘅問題。我都有分享嘅，可能就係新書分享會嗰次分享。咁我好記得有個家長呢個比較印象深刻啲，就係個家長就個小朋友玩劍擊，咁個劍擊手咧就通常臨到去到最後嗰幾場，即係晏晝黃昏嗰啲位咧，佢就打得好心急。個家長咧就話：嗱，我成日叫你冷靜啲，咪一分一分打咯。張家朗都係咁講㗎啦，咁樣樣。好啦，咁個小朋友聽唔入耳，即係覺得其實我唔係唔想，但我做唔到。後尾個媽咪就覺得，我都搞佢唔掂啦，咁同 Karen 姐即係傾下偈啦，因為佢唔知13、14歲一個小妹妹咁樣樣。當然因為我有受過訓練，即係用我自己嘅方法啦，即係去問問題。媽咪頭先就會有講過話你心急喎咁樣樣，咁其實快啲會點嘅咧咁樣樣？咁佢就話快啲又唔可以快啲翻屋企咯咁樣樣。咁小朋友嘅好有趣嘅答法啦咁樣樣。咁但係其實佢嘅即係佢背後嘅意思係咩咧？就係其實佢頂唔順，即係佢覺得好攰。佢後尾慢慢引導佢就講到呢啲嘢俾我聽，咁其實個意思就係佢根本個體能都唔夠去應付，所以佢咪想快啲打完佢咯。表面上呢個係一個情緒嘅問題，即係你要 calm down，你要識得冷靜。好多運動員都好心急㗎，唔識得放慢。但係你同佢講你要放鬆，你要深呼吸，你要咩？你唔係解決緊個問題。呢一個小朋友為例，其實你想解決佢個問題就係你要知道佢嗰個原來係一個體能嘅問題，唔係一個心理嘅問題。咁跟住我就開始去鑽研，究竟其實佢個 training plan 係點？究竟佢練得夠唔夠？定係佢休息得唔夠？咁我就要去揾究竟嗰個問題係一個乜嘢嘅問題啦。明白。我又問另外一個問題，咁呢個問題咧喺香港坊間成日安都有啲市民討論。我想睇下由心理學家嘅角度點睇。係，好啊。成日啲人都話咧，香港嘅運動員咧，個人項目或者個人嘅運動員就會叻啲，team sports 咧就難啲有好成績。
咁我都知你兩種運動員都跟過啦，即係打 team 嘅，打一個人嘅。咁你又點樣睇呢個説法咧？我會覺得如果齋睇成績嘅話咧，咁我哋確實個人成績係標青過即係團隊嘅成績嘅。咁但係究竟點解團體嘅成績冇咁好咧？呢樣嘢我覺得都係 multifactorial，即係好多因素唔同嘅因素影響。我哋又唔係完全冇成功嘅例子，譬如我哋足球都有成功過啦，我哋欖球都有成功過啦，最近嘅 handball 啦，係咪全運會我哋都成功過啦咁樣樣。心理學嗰方面，如果我哋 label 咗一樣嘢係一樣唔好嘅嘢嘅時候咧，個運動員好似頭先個 point 啦，就係個運動員其實會慢慢學識咗就係我本身就已經俾人睇低一線，就算有一啲比較 challenging 啲嘅機會咧，其實我都唔想去願意去面對或者去接受，我唔想去試。咁所以我會覺得當然坊間譬如我哋就咁茶餘飯後我哋講下笑，即係話係啊，我哋個人運動確實係叻啲嘅咁樣。啲坊間呢個係啊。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我理解嘅。咁但係當我哋成日講得多嘅時候，咁我哋都要注意下啦。即係其實 team sport 其中一樣，即係點樣影響緊個運動員點樣睇自己，其實好多時就係外邊嘅 label 啫嘛。但係當你去做一個 team sports 嘅 support 嘅時候，同一個 individual 就正常理解，你就同嗰個運動員自己本身傾偈啦。但係如果 team sports 你係會要 individual 同 team 嘅 individual 傾偈啊，定係小組啊，定係一次過 team talk 咁樣？全部都會做。係啦，即係當然有呢個時間，佢哋嗰邊，譬如個足球會又好，排球隊又好，佢哋容許嘅，咁我都會試。當然就睇下究竟嗰個球隊嘅需要去到邊度咯。譬如我 let's say 如果係有個別嘅運動員，佢可能教練會點出話，我覺得你可以同呢幾個傾偈。我唔會話齋聽教練講就話好，我就同 A、B、C 傾偈，我就會先了解下教練點解會咁樣諗，咁我就會問佢點解你會覺得 A、B、C 特別需要傾嘅咧？究竟係咩問題咧？咁樣樣，教練嘅睇法可能同我嘅睇法唔一樣，即係唔係話有問題先至揾啊嘛。所以我又會即係做得比較有，即係要小心啲啦。喺呢啲位，我又唔想 A、B、C 覺得好似教練叫話我哋有問題，所以你先同我哋講。我確實有試過㗎。我之前跟籃球隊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盡量每個球員都有少少時間，係啊，都傾。咁第一就即係齋傾了解你係嘛。咁第二就唔會令到你覺得有 hard feeling 啦。嗰日咁啱嗰個球員係第一位叫同我傾偈嘅嗰個運動員，跟住佢就起晒槓，即刻係咪教練叫你嚟揾我㗎？係咪我最近打得唔好啊？即係我都未開口嘅時候，我就喂早晨，跟住之後佢已經嚟啦。係咪咩啊？係咪咩啊？咁樣樣。咁當然嗰個都講緊7-8年前啦，係啦，係有趣嘅。我會覺得即係回應翻你嘅問題就係，其實都好睇個球隊嘅情況，究竟係 team 咁樣嘅做法啦，定係小組咁樣做？嗱，咁我就最後一條問題問下 Karen 啦，都係俾翻大家所有觀眾嘅。你覺得即係而家你接觸咗咁多家長、運動員、體育組織、球隊、even corporate 等等，大家喺一個乜嘢嘅時候，或者有咩 signal 或者有咩 sign，應該其實呢個時候就應該要揾你。如果病就講 symptoms 啦，但係我唔用 symptoms 呢個字咧，即係有啲咩嘢出現或者呢個係一個 sign 嚟，我應該其實要去 seek help 啦。我會咁睇嘅，因為運動心理學個本質係提升運動水平。因為唔同嘅學派，咁譬如我自己做埋輔導嘅，其實我都會做一啲人嘅工作，即係唔係淨係照顧你運動員嗰 part 嘅。咁但係咧，好多時咧，我哋因為係講緊提升運動水平，所以我哋就會話運動員其實你想進步，你都可以揾，所以就唔係一樣負面，即係有啲乜嘢 red flag 令到我要去揾。其實係我覺得我想進步，所以我去揾。當然有好多現實情況，好多運動員都係卡住咗。跟住先揾嘅，但係我都覺得未遲嘅咁樣樣。如果你覺得有一啲嘢諗唔通，即係究竟我去定留啊？究竟我應唔應該轉教練啊？咁呢啲決定性嘅嘢，當然我唔係幫你決定嗰個，我引導你去揾你自己嘅答案。但係譬如去到呢啲位嘅時候咧，我都會覺得可以揾個運動心理學家傾下啦，即係唔係一定係我可以係其他。所以其實頭先我咁樣問都唔啱嘅，即係唔係覺得遇到嗱，首先我已經避咗用 symptoms 呢個字啊，但係亦都唔係，但係咁樣好容易明白嘅。但係亦都唔係講緊話有咩問題，其實調翻轉有個心想進步，咁個進步究竟係棘住咗你啊？總之有嘢想進步嘅，都係時候可以去，起碼有一個
conversation start 咗先。要揾 Karen 就頭先講啦，Inner Edge 啦，跟住 LinkedIn 又可以揾到佢啦。之後我哋都會放佢少少資料嘅，咁啊放心，一定會揾到 Karen。其實你一揾就揾到噶啦，香港運動心理學家首位。咁今日好多謝 Karen 先，多謝你時間。唔知握到手，握到啦。呢隻手握到。如果大家覺得頭先節目好睇咧，咁我問下 Karen 要做啲咩咯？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多謝晒 Karen 先。咁如果大家咧對於體育呢個範疇有啲咩 topic 想知多啲咧，就留言話俾大叔聽啦。等大叔試下嚟緊可唔可以揾到多啲資料同大家分享啦。多謝你哋。